就我哋有請德記工友飯堂楊培正先生陪歌陪數。如果冇佢哋嘅支持，可能我哋手軟腳軟，連館都起唔到嘅。喺我哋起館最新時候，佢啲飲品飯盒，哇！真係令到我哋體力杯。多謝，多謝，多謝。大家有機會都要試下啲飯餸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咁而家就再有請鄭文俊先生，佢非常有心落力支持我哋嘅。多謝俊哥，佢非常支持我哋嘅樂器物料都係佢鼎力支持嘅。多謝多謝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致送錦旗，就好多謝各方嘅友會，今日真係鼎力支持，非常之感激，非常之多謝。咁我而家有請荃灣惠州國術會嘅代表上嚟領錦旗，多謝多謝。咁惠州國術會咧已經喺香港有幾十年嘅歷史㗎啦，非常之歷史悠久嘅。多謝多謝。跟住落嚟咧，就請呢個元朗啟昌龍獅會佢嘅傳統獅藝，真係非常之精彩。我諗頭先大家都睇到㗎啦。多謝，掌聲。請大家俾啲掌聲。再有請上水招競聯合堂嘅代表，亦都係佢係南螳螂嘅，亦都係有幾十年歷史㗎啦。多謝。跟住有請大埔思華國術訓練協會。亦都係我哋嘅可以話係同聲同氣嘅同門㗎啦，多謝晒。佢頭先嘅醒獅表亦都係好精彩嘅，多謝多謝。跟住再有請荃灣北螳螂健身院。佢嘅表演咧已經係好出名㗎啦，喺香港有幾十年歷史。多謝晒，請大家俾多啲掌聲。多謝楊振武師傅。如果大家想練大隻啲嘢，都要去揾楊師傅啦。跟住咧，最後就有請屯門惠清健身院，亦都係我哋同門星仔嚟嘅，非常之多謝。跟住再有請陳梅記。佢係呢個精美嘅紮作，好出名嘅嗰啲紮作嘅傳統工藝嚇。好，最後啦就係設計工作室嘅代表，好多謝佢哋嘅支持。我哋嘅會徽咧就係佢幫我設計嘅，非常搶眼，非常精美。一睇就知係藝術家啦。睇啲啊，明。